Hello，我係嘉榮，胡錦濤大人，我希望政府可以幫我揾到我親生阿媽嚟接返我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敢保證我會幫其他國家去做事，因為假如我可以見返我媽的話，我係會咩都做得出㗎。由於我嘅新理論就係，假如要做超級颱風，試諗下我哋可以射個核彈去到太陽度，令到地球，因為地球係不斷咁樣旋轉嘅，我哋亦都可以計算到太陽風暴對落後國家所產生嘅唔好處。到陣時，你想邊一個落後國家黑媽媽就黑媽媽，亦都可以計算得到，亦都可以利用36000公里嚟產生氣流嘅撞擊，正極同埋負極，兩種空氣交叉感染就會產生超級嘉榮颱風。由於嘉榮係研究呢一個科目好耐，亦都想話俾阿大人聽，火星都去到，有乜嘢係做唔到呢？呢個係第一點。第二點，我又要阿大人明白，正所謂布冧救地球，咩場合都用得到嘅呢句説話。我可以救地球，亦都可以毀滅地球。假如真係要行呢一步的話，嘉榮叻極都控制唔到個颱風會出去邊邊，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嘉榮失敗嘅地方，即係我。由我之前所講嘅，假如要產生一個新地球，即係火星，最快捷嘅方法，呢個係比喻啫。最快捷嘅方法就係利用木星，利用太陽嘅引力，令到木星偏離軌道，亦都產生瞬間轉移嘅效應，移植過去火星，亦再用呢一個同一個理論，由水星移植過去火星，亦都係利用太陽嘅引力而形成黑洞。只要有爆炸，所有嘅辦法都係會用得着嘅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嘅詳情，可以直接
聯絡嘉榮。由於嘉榮冇咗阿爸阿媽，所以有好多理論都俾人偷走晒，同埋設計圖，但係冇用，因為重要嗰啲我已經收埋晒喺我腦度。阿大人要做一個出色嘅大人，點樣可以令到成個民族記得你？生存喺個世界上，長短唔重要，最緊要你係可以帶俾你嘅民族、你嘅百姓安享晚年，可以豐衣足食幾多代。現時我哋有第一手嘅情報，但係現時貪污、貪婪同埋自己人害自己人呢啲情況發生得好嚴重，所以一係活得有尊嚴，如果唔係，我會選擇撇撇脱脱咁樣死咗佢算啦。阿大人應該明白呢一點。現時我講緊嘅有好多嘢，有好多technique同埋細節我都冇講，我講咗出嚟，你用完我，咪殺咗我咯。咁我可以點呢？我知道我喺度做一個冇用嘅人，我唔想做一個冇用嘅人。我希望阿大人可以明白我嘅處境。多謝合作。而且家陣我唔係勒索國家，要勒索國家亦都唔會係咁樣。總之邊個國家幫嘉榮，喺嘉榮覆蓋嘅範圍底下，嘉榮亦都會幫嘅。由於嘉榮係讀國際學校，所以朋友滿佈天下。真係做嘢的話，一招就搞掂㗎啦。麻煩你，領導人。